2026嘅熄燈儀式即將開始啦。咁我哋請現場嘅咁多位嘅嘉賓同埋咁多位嘅來賓，喺儀式開始之前呢，麻煩你哋可以揾翻你哋自己嘅座位就座，並且將你哋嘅手提電話關掉，又或者轉為靜音。多謝晒咁多位。Good evening, WWF Hong Kong Earth Hour 2026 Lights Off Ceremony is about to begin. May I invite all the guests to be seated and please turn off your mobile phone or switch it to silent mode. Thank you. Hello， 咁多位來賓，而家我哋有請呼啦圈藝術家 Grace 為今晚地球1小時2026熄燈儀式揭開序幕。Please welcome Hoop artist Grace to kick off tonight's Earth Hour Lights Off ceremony. I was a moving thing before I was a human being. I was the ice before it melts. I was the tree before it fell. My dear, come near. Do you understand what is
is happening. Crawl beneath the earth to feel the hunger and the thirst. If you could fly and be the bird, then you would see the forest burn. My dear, come here. Do you understand what is happening? Who's calling me for the emergency? Who's listening to the silence singing? We are stood and somehow calm within the madness of a storm, with no solution for the scare, tasting pollution in the air. My dear, come here. Do you feel my hand? It is there. Exhale. Inhale. Inhale. Inhale.唔該晒 Grace，thank you，唔該晒。咁多位尊貴嘅來賓同埋傳媒嘅朋友，歡迎大家咧參加我哋今晚咧由世界自然基金會香港分會舉辦嘅地球1小時2026嘅熄燈儀式，而我就係今晚嘅大會司儀，我係阮小儀，歡迎晒咁多位 ，Hello， 尤其是圍住我哋嘅咁多位嘅朋友，多謝你哋嚟臨啊，多謝晒。嗱，每年嘅3月咧，其實我唔知你哋知唔知啦，我就非常之知道啦。就係咧，其實咧，我哋大家都希望咧喺呢個3月入邊提醒大家，就係我哋點樣應對氣候嘅變化重要性。希望我哋咧認識多啲，咁亦都希望我哋透過熄燈同埋咧停用一啲非必要嘅電器1個鐘，去表明我哋對我哋嘅地球，我哋要保護佢，對佢呢個承諾。而今年咧係我哋香港第18屆地球1小時，咁啊，我哋亦都係好榮幸咧，得到咧近4000幾個企業咧簽署咗承諾，咁啊，全賴大家支持啦，先至可以咧為我哋嘅自然環境締造正面嘅影響嘅。Mr. Bradshaw, Dr. Lam, Mr. Lee, distinguished guests, ladies and gentlemen, good evening. Welcome to WWF Hong Kong Earth Hour 2026 Lights Off Ceremony. And my name is Kitty, and I'm your MC tonight. 咁啊，不如咁啦，首先我哋請世界自然基金會香港分會董事委員會主席白丹尼先生為我哋致歡迎詞。Now may we invite Mr. Dan Bradshaw, the chairman of WWF Hong Kong, to say a few words for us. Dan, please. Good evening, all of you. Good evening, Dr. Lam. Good evening, Arthur. And everyone here. Welcome, all of you, to Earth Hour
2026. This month of March still holds a special place in the history of WWF. We celebrate 20 years since Earth Hour began in Sydney in March, and it is our 18th Earth Hour here in Hong Kong. What began as a simple flick of the switch has now become the world's largest environmental movement, uniting millions across 190 countries. Tonight, as we prepare to dim our city's skyline, we must acknowledge a critical truth. Our Earth doesn't just need an hour of darkness, it needs a break. It needs us to act decisively. The science has never been clearer. The goal of limiting warming to 1.5 degrees centigrade is slipping away. We're in a race against time, and the next 5 years will be critical for everything. In Hong Kong, WWF's State of Hong Kong Biodiversity Report reveals that over 25% of our local species of animals are at risk of extinction. This is not a distant problem. We continue to see crises of climate change and biodiversity loss. Against this background, the government's updated Biodiversity Strategy and Action Plan, or BSAP, for 2035 is a necessary and welcome blueprint. It signals a promising direction, particularly with its focus on nature-based solutions and green finance. However, a blueprint alone builds nothing. The real test lies in the next 5 years of implementations. This is why this Earth Hour's theme is so vital. Globally, we're asking to give an hour for Earth. Locally, our message is, don't hesitate, make it happen. Here tonight, I challenge you all to go beyond the switch. Use your 60 minutes to rethink your habits, reconnect with nature, and demand more from our leaders. The next 5 years are our window of opportunity to restore our planet. Let's ensure that when we mark future anniversaries of Earth Hour, we can look back and say, this was the moment when we stopped just switching off the lights and started switching on real and lasting changes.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Dan。唔該晒白丹尼先生，亦都請佢可以去台下就座。Thank you。而同步，我哋今晚亦都非常之榮幸，我哋邀請到行政會議成員暨碳中和及可持續發展委員會主席林正財醫生為我哋擔任主禮嘉賓。唔該晒林醫生。好，謝謝Dan、Nicole、Arthur。各位嘉賓，各位對地球好有心嘅人士，多謝大家咁嚟參加呢一個咁重要嘅典禮。咁好似頭先Dan 主席所講，呢一個確實真係去到我哋地球，即係我哋因為大家知我係醫生啦，即係呢個係critical state 入 ICU 㗎啦咁因為啱舊年啦，2025年咧。
就其實呢一個世界氣象組織咧已經宣布咗2025年咧即係比起我哋即係工業革命前啦，其實我哋已經升咗1.43度咁所以離我哋1.5度咧，其實係好近好近好近咁所以整個地球其實真係而家喺個 crisis 度，好似頭先阿 Dan 咁講。咁所以呢一個鐘頭其實當然唔會幫到我哋減碳好多，但係呢個鐘頭卻係好重要嘅，去提醒我哋每一個市民我哋而家正正就係去到嗰個最critical 最緊張、最危機嘅時候。咁希望我哋喺呢一方面呢，我哋繼續喚醒我哋所有嘅市民。頭先亦都多謝 Grace 有一個好好嘅表演。頭先個 backdrop 俾我諗起我細個嘅時候。因為我喺新界長大啦。我個年代就真係連街燈都冇嗰個年代嚟㗎。喺新界咁所以夜晚望上個天係真係見到銀河見到好多星星。我都喺度有時都喺度幻想我哋呢一個熄燈1小時，會唔會有一日我哋能夠做到真係所有人都熄晒燈我哋所有700萬市民向上望，我哋就會望到星星我希望我哋有一日能夠做到呢嗰個景象，我相信係一個好美麗、好美麗嘅景象。而嗰個亦都係代表我哋我哋唔單止我哋住喺呢一個地球，我哋更加係關心呢一個地球，我哋愛呢一個地球。咁我尋日都同基金會有啲同事呢，就去咗 Ocean X， 咁就睇到好多喺6000 meter 即係水平面下嘅生物真係好奇妙，好奇妙所以希望我哋真係能夠保護呢一個地球，保護呢一個地球裏邊每一種嘅生物以至我哋嘅生物多樣性，無論喺地上。咁我2個禮拜前都去咗米埔見到大家基金會做咗好多嘅工作保護我哋嘅雀仔保護我哋嘅水獺保護我哋喺地面上嘅生物多樣性。但係希望大家同樣都唔好忘記我哋海洋嘅生物多樣性同樣都係咁重要。咁所以喺呢一度再一次多謝WWF 喺18年內都不斷用1年1個小時去喚醒我哋。咁希望我哋至少我哋香港嘅市民我哋同政府一起。咁陣間專員就會同我哋講下，其實 so far 我哋香港做得唔錯嘅。咁所以希望我哋香港亦都成為一個示範嘅作用，俾全世界睇到。我知道有啲地方係確實係即係 backslide 咗一啲但係我希望我哋香港站穩陣腳，我哋喺減碳呢條路上面，我哋唔會停下腳步，我哋一直往2050年邁進。多謝大家，多謝晒林醫生 ，Thank you Dr. Lam。我哋亦都好高興咧，邀請到環境及生態局氣候變化專員李學賢先生為我哋擔任主禮嘉賓。唔該晒，李生。Dan、林醫生、Nicole、各位嘉賓、各位朋友，大家好。今日我非常之榮幸咧出席呢個地球1小時呢一個熄燈嘅儀式。咁感謝 WWF 咧多年以嚟咧就係推動呢一個嘅行動啦，呼籲大眾咧就係一齊咧係即刻行動，共同減少呢個嘅碳排放，守護呢一個嘅生態環境，為可持續咧發展咧出一分力嘅。咁氣候變化咧係日益嚴峻啦，極端天氣咧嘅事件咧係頻繁發生，已經成為全球共同一個面對嘅挑戰嚟啦。咁世界氣象組織咧已經確認咧，過去11年咧，其實係喺176年以嚟觀測記錄之中最亂嘅11年。咁香港咧亦都無法置身事外嘅。咁正如林醫生所講啦，咁其實喺香港各界社會呢個共同努力之下咧，香港咧其實係做得都唔錯嘅。咁其實香港咧已經喺2014年咧係已經做到碳達峰㗎啦。並且係持續咧係一個呈現一個下降嘅趨勢嘅。咁喺2024年咧，香港嘅溫室氣體排放總量咧
係較2014年碳達峰嗰個值呢係下降咗27%，而人均嘅溫室氣體排放量呢亦都下降至約為4.41公噸二氧化碳當量嘅新低點，約係美國嘅1/4同埋歐盟嘅60%嘅。咁香港亦都已經訂立一個明確嘅一個減碳嘅目標啦。我哋係爭取喺2035年前呢，將碳排放量從2005年嘅水平減半，並且喺2050年之前呢實現碳中和嘅。咁我哋香港亦都係穩步係邁向碳中和啦。我哋持續落實我哋香港氣候行動藍圖2050之中嘅4大減碳嘅策略，包括咗就係淨零發電啦、節能綠建啦、綠色運輸同埋呢個全民減廢嘅。咁除咗一個政府個減碳策略之外咧，應對氣候變化咧，亦都係需要大家社會大眾嘅支持同埋參與嘅，為人類同埋地球上生物咧構建一個宜居嘅環境，減緩呢個生物多樣性嘅喪失。咁政府喺上年12月咧就公布同埋更新咗我哋香港嘅生物多樣性策略及行動計劃，講述咗未來10年咧香港為保護呢個自然生態同埋推動可持續嘅發展咧，將採取嘅策略同埋優先嘅行動，以保育香港嘅生物多樣性，亦都助力國家咧以至全球實現與人與自然和諧共生嘅一個景願嘅。咁我哋呢個更新嘅計劃咧提出咗4個嘅策略嘅範圍啦，包括咗自然保育、深化主流化、能力建設同埋伙伴協作嘅。咁我哋會繼續推進呢，就係個三寶樹濕地保育公園嘅建設啦，以達至保育、生態教育同埋康樂同埋旅遊發展，以及水產養殖業現代化3個嘅目標嘅。咁最後我希望各位咧就係唔單喺今晚咧就係做一個熄燈1小時呢個嘅行動啦，更能就係喺日常嘅生活之中咧保持一個低碳嘅生活模式，共同咧我哋締造一個可持續嘅未來嘅。多謝各位。唔該晒李先生 ，Thank you Mr. Lee。好啦，嗱，地球1小時咧，其實咧，我諗好多人都有聽過，尤其是我自己細個都有聽過呢一個活動㗎啦。咁每年3月咧，其實其中一個星期六晚咧， WWF 咧都會咧鼓勵大家，希望咧大家可以熄晒非必要嘅一啲燈啦，同埋咧電器1小時嘅。咁希望我哋各位咧就係由個人嘅生活嘅少少習慣改變，去幫手咧推動可持續嘅一啲生活模式㗎噃。咁啊，除此之外咧，當然咧仲有好多嘅方法，為我哋嘅地球做更加多嘢啦。例如我諗好多人都做緊㗎啦，例如返工嘅時候或者喺學校嘅時候都會自備一啲可重用嘅一啲餐具啦，又或者帶我哋嘅自備購物袋啦，同埋向塑膠雪筆啦。咁啊，當然仲有，如果可以做得到更多嘅咧，就係譬如垃圾分類，咁你可以抌垃圾嘅時候分咗類先，分好佢，同埋我哋步行多啲，甚至乎可以坐多啲公共交通工具等等等等。嗱，若然如果要數嘅話咧，其實仲可以講好多嘅，大家愛護呢個地球。咁我今晚咧，我知道咧，在座咁多位朋友，除咗愛護我哋嘅地球之外，亦都愛護我哋嘅地球1小時嘅活動大使嘅。不如由你哋嗌啦，究竟個活動大使分別係邊2位啊？冇錯，就係陳翠蓮同埋洪家豪。我哋請佢哋2位上嚟先。係。佢哋愛護你哋2位，等於愛護地球一樣喎，真係好支持你哋喎。係啊，好似你愛我哋2個一樣咯。你又點知我好愛你哋啫？佢唔愛我哋啊！喂，講翻先啦。嗱，咁我知道你哋其實咧就係連續第2年咧一齊去擔任我哋嘅 Earth Hour 嘅活動大使。咁啊，今次其實拍呢個廣告嘅時候，有冇一啲比起過往嘅默契更加多，同埋有冇啲咩火花再次一啲再產生咁樣咧？講下。好順利啊！我哋我都想講喎，係啊。係啊，因為上年嘅時候，其實我哋第1年開始合作嘅時候，我哋私底下未係太熟嘅。嗰陣時咁一埋位嘅時候，可能真係嗰個模式係比較工作啲。冇錯。但係今年就一見到就好似好耐冇見喎，一見如故咁樣，跟住
又問翻大家最近點啊，跟住拍起上嚟又的確係真係有默契咗嘅。冇錯，係啊。咁啊，阿嘉豪你咧，你自己覺得咧？同埋我同 Ian 本身都有好多男孩子嘅興趣可以分享啦。例如啊，即係有好嗰啲玩啲咩？因為我感覺你嘅興趣咧係啦玩啲嘅，但係 Ian 嘅興趣就會靜啲嘅。我哋都中意玩音樂噶嘛，但係係咪啊？同埋運動係啦。咁所以喺呢兩方面，你哋都可以有啲投契嘅 moment 啊。係啊，同埋我哋喺拍攝，即係嗰個默契係已經進化到我哋喺大部分嘅時候都係一 take 過㗎。咁啊 very good 啦，咁啊最好希望嚟緊嘅都係你兩位啊。好啊。好啦，嗱，咁啊我哋咧今年嘅活動主題咧就係聯繫地球1小時。咁一陣間咧8點半咧，咁啊當然啦就係大家會一齊見證住咧我哋傳承呢個熄燈呢個重要嘅 moment 嘅。咁啊你哋自己又會諗啊，你哋會點樣貢獻一個鐘俾我哋嘅地球咧？其實每年都要諗一次嘅，即係會因為呢個活動再反思啦。咁即係自己自問就唔係做得好好。咁但係如果即係透過呢個活動嘅呢1個小時，我覺得係休息啊。即係因為咧，我自己最近都發現咗自己一啲壞習慣，就係我連可能可能去個廳行去嗰間房，我都要睇下電話咁樣啦。咁我覺得呢樣嘢就好似雖然可能唔係好關事啦，但係頭先講嘅電器啊、嗰啲屋企啲燈啊嗰啲，其實可能要好好享受呢一個鐘，點樣休息咯，真係咯，感受咯。係，其實手提電話其實對於我哋而家嘅城市人嚟講係必要嘅一個電器用品，但係其實都可以你自己選擇一啲 moment， 其實佢係一個非必要嘅用品嚟嘅。所以好似你咁樣咯，就應該可以嘗試呢個鐘入邊手機都放低。應該係做到㗎。應該得。冇錯。Ian你呢？我覺得大家可以藉住呢1小時去諗下平時自己日常生活仲有啲咩可以做到一步咯。即係唔好每年真係等呢1小時先去響應環保咯。咁當然係一個1年1度好盛大嘅一個盛事啦，即係提醒大家我哋要熄燈啊，要環保啲啦咁樣。咁但係我就覺得其實係應該日常生活一點一滴咁樣去累積，先會更加幫到呢個地球。嗱，我知道咧，你哋喺拍攝嘅時候咧，其實有啲活動嘅片段，有啲2揀1俾你哋揀噶嘛。咁啊頭先都講就係你哋會係一齊玩音樂啊，即係若然真係有機會俾你兩個一齊去做一個歌，有冇討論過咩曲風或者乜嘢 style 或者乜嘢嘅主題咁樣咧？如果而家問我，一定係要為地球，即係 WW 呢個地球1小時活動做一個主題曲咯。係啊，希望有呢個機會咯。一定有啊！如果你咁樣講，連你都話肯做，你咁忙你都話肯做嘅時候，但係個曲風應該係要好 acoustic 嘅，係要冇電啊。係。冇錯，我都係咁諗。都啱，都亦都係切合我哋嘅主題。係。冇電嘅音樂。係。會係點？喂，更加好聽喎！再襯埋你哋兩個咁靚仔，仲要咁靚聲。但係到時熄咗燈睇我哋唔到。感受啊！頭先講個感受。咁啊，即係我哋可以摸你啲輪廓㗎咯喎！哇！我哋匿埋用心感受嗰個音樂。係用心，明白。可能分開咗個空間。好啦，問下嘉豪先啦，呢條問題好冇？嗱，呢條問題咧就係2揀1嘅時候咧，你就話中意行公園嘅。係。平時咧，你係中意穿波鞋去公園度行下啦。係。咁其實穿波鞋除咗去公園之外，你有冇啲咩提議俾大家都可以去一啲綠色嘅地方 relax 一下？綠色嘅地方。係啊。因為我又答咗唔係好喜好行山啊嘛。咁如果唔一定要綠色嘅地方，即係我覺得海邊係一個好嘅。海邊。係因為我自己都好耐冇即係行下海邊啊咁樣。咁就其實我自己覺得即係做咗藝人之後，都少咗感受生活，少咗感受呢個大自然啊。咁啊，如果有機會都會海邊咯，海邊咯。咁就要脫下你對波鞋㗎咯喎。係啊，唔緊要啦，即係係咯，即係我哋要有一個唔使啊，你可以着住㗎嘛，穿住佢行。我唔係按摩。OK。穿波鞋的美女。好啦，跟住問下 Ian 啦，Ian，咁你除咗咧中意玩你嘅無名指之外，仲要中意食西蘭花喎，我知道。特別喜愛蔬菜類就係西蘭花。係。可唔可以提供一個西蘭花嘅其中一個菜式，你最喜愛同埋點樣煮法？西蘭花嘅菜式啊？你平時中意如果譬如去出去食或者屋企整嘅時候，西蘭花可以炒蒜蓉咯。係。係咯。但係亦都可以炒雞柳嘅。其實係咪調翻轉係蒜蓉炒西蘭花？因為你啱啱問我西蘭花炒咩啊嘛，咁佢炒蒜蓉都得嘅。OK，咁佢亦都可以炒雞柳，但係多菜少肉。有冇諗過炒個杏鮑菇？啊！西蘭花邊細胞就係咁咯。
哇！仲有冇？要唔要辣椒醬？要加少少辣椒醬，要加少少辣椒醬，咁啊成碟菜就我仲要非常之好着住波味。鞋嚟食添。搞掂啦！嚟緊新歌，我哋或者我哋就咁樣為地球呢首歌 crossover 啦有啱啱諗咯。諗嘅咋，我冇諗定嘅。 MV 喺海灘。feel 到係喺海灘拍。 OK，feel 到啦。好啦，多謝晒兩位，我哋休息一陣間先，好我哋 thank 轉頭 you 再請你兩位上台，因為一陣間都可能有啲工作需要你哋幫手。好唔該晒，Ian，唔該晒嘉豪。好啦，WWF 咧一直以嚟咧都有同唔同嘅非牟利團體合作嘅，而今年呢，我哋地球1小時就邀請到黑暗中對話香港基金會去共同創作一個咧同環保有關嘅一個全黑感官體驗啊！不如我哋一齊去睇下我哋呢個合作嘅理念啊！黑暗中對話其實係一個國際嘅社企品牌，設計嘅靈感咧就係 Dr. Heineken 1988年成立嘅，主要咧其實都係好想推動同理心。原來我哋集中去突顯一個人嘅強項，係可以令到佢發光發熱，無論喺職場或者喺其他地方。我哋大約有37個員工，叫做 POD 多元人才咧。我哋有11位係視障朋友，佢哋當中包括會做嘅角色係咩咧？導賞員啦，佢哋有體驗設計員啦。我叫 Sherman 啦，我本身係一個全身人嘅視障人士，咁我喺黑暗中對話就服務咗15年啦，大概20年前到，因為交通意外醒返嘅時候咧已經完全睇唔到。我哋個館成立，除咗係令到視障人士多啲機會咧，其實係令到大家平時，尤其是香港人咧好急，令到佢哋可以體驗原來平時佢嘅生活係原來有咁多個 layer 嘅。平時係純體驗一個睇唔到嘢嘅生活啦，咁但係今次咧有啲環保嘅信息，亦都加埋兩位 Ian 同埋阿嘉豪嘅聲音導航啦。3月28日晚上8點半，一齊食到聯繫地球1小時，由我哋撐起地球。好啦，嗱，根據 WWF 開展嘅呢個香港生物多樣性現狀2025顯示啊，香港嘅生物咧多樣性持續咧面臨住壓力嘅，喺886種符合評估標準嘅本地物種裏邊咧，有超過25% 咧，正係面臨住中至到高風險嘅本地滅絕危機嘅，其實都幾嚴重嘅。嗱，跟住落嚟咧，我哋啊邀請咗咧我哋嘅剪紙藝術家 Matthew， 咁啊會喺現場咧用佢嘅傳統嘅剪紙嘅藝術，為大家帶嚟咧呢個歐亞水冊同埋咧黑臉琵鷺嘅兩個作品，等大家咧可以咧對佢哋有更加深刻嘅了解嘅，而同時間咧亦都宣揚住咧保護生態系統嘅一個重要性。咁啊唔該晒 Matthew， 你好。當 Matthew 你剪緊嘅時候，其實我係可以同你傾偈，唔會影響，唔會剪到手指噶嘛。冇問題嘅。好啦，嗱，我知道咧，其實你點解會無端端對剪紙有興趣，又或者你入行做剪紙呢一樣嘢嘅咧？其實剪紙呢項非物質文化遺產技藝呢，我係喺屋企嗰度傳承嘅。啊，係啦，咁我其實細個就睇媽媽剪紙啦，咁就見到好驚歎嘅，因為佢可以將一張好普通嘅紅紙就剪成唔同嘅圖案啦。咁而且呢，即使個圖案好複雜呢，佢都可以剪到張紙就唔斷嘅，線線相連嘅，咁所以我就決心去跟佢傳承呢項傳統工藝啦。我知道今次咧，其實你設計入邊咧，你融合咗咧環保元素㗎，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俾我哋知點樣融合呢個環保元素咧？係啊，冇錯。咁我依家手上嘅紅紙咧，其實就係過去新年用剩嘅一啲揮春紅紙嚟嘅。哦，係喎，啱晒喎，即係啱先過咗農曆年。係啦。咁呢啲紅紙，如果你譬如屋企會係寫揮春啊，又或者黏喺門口啊咁嗰啲嘅時候，一定有剩㗎嘛。係。咁啊攞佢嚟做呢個剪紙藝術啦。冇錯。咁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呢份作品嘅時候，都會知道其實可以保護環境啦、珍惜資源啦。係啦。咁同埋我哋傳承非物質文化遺產嘅精神呢，亦都係同保護呢個瀕危物種嘅精神其實同出一轍嘅。係。咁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喺今次嘅示範表演啦，都可以知道其實保育工作咧並唔係一個遙遠嘅口號嚟嘅。係，咁我見到咧台面其實你有兩個嘅背景咧，其實已經剪好咗嘅，可唔可以介紹下我哋第一個係咪呢個？係啦，冇錯。好，我哋俾大家睇下先，好冇？係嘛？可以。好，第一個呢一個咧，我哋見到啦，好，我動起佢先。其實唔知大家認唔認到啊？不過你都要可能要去到米埔嘅時候認到啊。
醫生認到啊，冇錯啦，就係我哋呢個米埔嘅紅樹林呢個浮橋啊，好signature見到啦，亦都係咧我哋咧歐亞水獺咧其中一個經常出沒嘅地方嚟嘅。咁啊，我哋根據呢個研究指出咧，其實全港咧只係記錄到咧7隻啫歐亞水獺嘅個體啊。咁啊，佢哋咧亦都係主要集中咗喺米埔啦，同埋咧內後海灣呢一帶嘅。咁啊，數目係非常之罕有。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有幸真係見到嘅時候咧，咁啊更加要珍惜呢個 moment 啦。好啦，咁我見到咧，其實咧呢個水獺咧，我知道 Matthew 咧佢係準備咗咧，唔係淨係剪一隻嘅，你係預咗剪一對嘅係咪啊？冇錯，一對嘅。而家我見你就見到一隻未 ready 喎，一隻到，但係我哋有另外一隻係咪可以邀請我哋嘅嘉賓上台幫你一齊剪呢？係啊，冇錯。咁我已經預備咗另一隻水獺嘅圖案喎，可以邀請家豪上嚟幫手喎。家豪，yeah！ 點解家豪佢自己都知道一定係你㗎啦？因為好似聽聞你去旅行都試過帶嗰隻水獺去旅行喎，係咪啊？公仔，係你要幫手嘅，好。好。咁其實咧呢隻水獺咧本身已經預備咗大部分嘅圖案㗎啦，咁只需要圍住個外圍剪埋條尾，咁就可以完成㗎啦。唔會啩？好簡單㗎咋？你試下，其實應該睇到㗎。唔緊要。得唔得？得唔得？俾少少時間我。嗱，呢個時候咧，其實 Matthew 咧亦都會傍住你，教你點樣剪，一齊剪啦。咁總之咧，你就慢慢剪翻個形狀呢一隻水獺出嚟，咁就得㗎啦。你以前細個嘅時候做剪紙啲勞作 O 唔 OK？髮型師，我唔知髮型師喺邊度咩啊？我麻麻地嘅，係啊，係啊，但係因為我本身收到個 brief 係一刀啊嘛，咁係一刀嚟嘅，但係嗰一刀好彎啊，係。唔係專業就係專業咯，你唔係咯。我手有少少震啊，真係。加油啊！收到。Matthew 其實如果係以洪家豪呢啲咁樣手震咧，驚唔驚咧？即係會唔會剪爛咗？定抑或其實爛咗都冇所謂，因為始終藝術呢啲嘢你可以即時嚟個補救，可以令到佢冇人知道佢爛咗嘅，可能係 pattern 嚟嘅。其實冇錯，因為尤其是我哋人手剪咧，其實有少少瑕疵都係一種自然嘅美嚟嘅。啊，瑕疵都係自然美啊嘛，知唔知啊？我驚太多瑕疵啦。OK 嘅，OK 嘅。嗱，我而家見到咧，你係剪緊個水獺個 pat pat。你唔好剪到人哋個 pat pat 一岩一殘喎。而家已經有少少啦，不過我覺得係一個就係咁咯，即係藝術啊。嗱，本來咧可能隻水獺就係喺個水嗰度游完上嚟咧，所以睇落去好滑捋捋、好光滑。喺你嘅鉸剪底下剪出嚟咧，一岩一殘咧，就可能佢未落水嘅 moment 喎。OK， 靚，我哋交俾 Matthew， 我哋擺埋喺係啦，擺埋喺個畫框入邊，同埋個 background 就完成呢份作品㗎啦。唔該晒。啊，亦都好突出喎！呢個紅色喺呢個藍色嘅 background 上邊，表埋佢，咁啊當然啦，梗係嚟張合照先啦！我哋俾我哋大會攝影師，唔使係。好，喺呢個位置。OK， 咁唔該晒家豪。咁啊當然啦，我哋有另外一隻嘅動物嘅，咁啊叫得家豪，當然唔少得 Ian 到你啦。一齊去剪乜嘢咧？就係黑臉琵鷺啊！嗱，黑臉琵鷺咧，不如當阿 Matthew 喺度傍住你一齊剪嘅時候咧，我就講一講關於黑臉琵鷺的故事俾大家知啊！嗱，黑臉琵鷺咧，其實喺80年代咧，80年代尾啊，全球係少過300隻，係講緊全球啊嚇！咁啊，到今年咧，犀利啦，非常之叻仔，佢突破咗7700隻。咁啊喺咧 IUCN 紅色名錄上邊嘅評級咧，仲係由呢個瀕危下調到易危。咁即係話咧，全球保育界共同努力嘅成果，所以令到佢哋嘅隻數可以由300突破咗7700隻。不如我哋俾啲掌聲啊，因為呢個真係非常之振奮嘅數字嚟噶。而今次咧，我哋嘅背景咧，我哋見到啦 ，Matthew 不如俾大家睇下，我哋呢一個咧就係屬於米埔自然保護區。
嘅呢個位置就係 WWF 致力守護嘅就係雀鳥天堂啊！見唔見到啊？呢個雀鳥天堂咧其實已經咧超過40幾年㗎啦，同我哋嘅展示藝術一樣咧，一樣係非常之震撼啊！而米埔咧獨有嘅呢個機圍操作技術咧，亦都係屬於咧非物質文化遺產嚟嘅噃。咁啊，作為呢一個物種嘅其中一個重要嘅地方，就係俾佢哋喺度咧度過冬天嘅一個中轉站。米埔自然保護區咧喺去年嘅7月咧，仲榮獲呢一個犀利嘅榮銜啊，就係國際濕地網絡星級濕地中心獎嘅金獎。咁啊，亦都係咧全球得3個濕地咧得呢一個殊榮嘅，所以我哋係俾啲掌聲我哋嘅米埔，耶！講下，其實個作品亦都完成，不如俾我哋嘅咁多位嘅嘉賓睇下先，亦都同時間俾我哋嘅大會攝影影張相。黑臉琵鷺唔好淨係聽個名，以為佢真係黑臉琵鷺黑住面，其實佢都有可愛嘅一面，亦都好君子，好似 Ian 一樣。Thank you Ian， 亦都再一次多謝我哋嘅展示藝術家 Matthew。嗱，地球1小時咧係一個咧全球嘅環保行動嚟嘅，咁亦都有超過190個嘅國家咧同埋地區，我哋同時間一齊參與嘅。咁我知道咧，而家喺澳洲咧，亦都有一個朋友仔，佢等緊熄燈喎。咁不如我哋一齊睇下佢係邊位先。Hello， 大家好，我係 Aiden 啊。今次好開心可以喺澳洲呢邊參與 WWF 嘅地球1小時。我知道 Sydney 同埋 Melbourne 嗰邊已經啱啱完成咗今年嘅 Earth Hour 熄燈儀式，不過 Perth 就同香港一樣，我哋呢邊都好快到晚上8點30分嘅熄燈時刻啦。我已經準備好熄晒全屋嘅燈同埋唔需要嘅電器，你哋準備好未啊？希望大家都一齊為地球出一分力。我都好掛住香港啦，我哋遲啲見啦。Follow me for more， 下次見。唔該晒 Aiden， 非常之可愛嘅一個小朋友，我會 follow 你㗎啦 Aiden。好啦，嗱，我哋距離咧，我哋嘅熄燈咧，大概剩翻唔係好多時間，就不如咁啦。我哋而家有請咧世界自然基金會香港分會行政總裁黃碧欣女士，致送我哋嘅紀念狀俾我哋今次嘅咁多位嘅贊助企業代表。唔該晒 Nicole， 同埋唔該晒我哋咁多位嘅攝影師。首先我哋就係請我哋嘅尊貴贊助和記港口集團有限公司。唔該晒，代表我哋影張相先。影完相之後，麻煩你留一留步嚇。OK， 跟住到我哋嘅智能技術夥伴大華技術香港有限公司嘅代表。跟住我哋嘅聯合贊助，首先就係晶苑國際集團有限公司。跟住落嚟有 Decas Brands 嘅代表，麻煩你一陣間落咗去台下邊嘅時候，去我哋嘅台右邊，我哋工作人員嗰邊，因為一陣間咧，你哋要移玉步，我哋一齊嚟一張全體大合照嘅。唔該晒。跟住到我哋聯合贊助嘅另一位代表就係港鐵公司嘅代表。到另外一位就係波文日本財務香港有限公司嘅代表。係啦，望住我哋中間嘅大會攝影哥哥，唔該晒。跟住到太古地產有限公司嘅代表。跟住落嚟就係我哋特別鳴謝，就係中華電力有限公司。但係鑑於咧就係中華電力有限公司嘅代表今晚未能出席，所以我哋會將紀念狀咧遲啲會送翻俾佢嘅。而另外一位特別鳴謝嘅代表就係陽光房地產基金代表，唔該晒。
唔該晒，當然唔少得我哋嘅場地贊助1881。係啦，影張合照先。好，兩位請留步，跟住另外嘅其他咁多位代表，我哋一齊上台影一張大合照，同埋 Nico 一齊嘅。好啦，我哋望住我哋大會攝影哥哥，舉一舉手俾大家睇先，係啦。移一步少少，我再過啲啲，哦咁啊親近我多啲啊，親近我多啲，係啦 ，OK， 笑得燦爛啲，耶！OK， 唔該晒咁多位嘅代表，可以到台下休息一陣，麻煩晒你哋。跟住 Nicole， 麻煩你留步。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咧想邀請我哋嘅活動大使 Ian 同埋嘉豪，同埋我哋今晚嘅熄燈儀式嘅主禮嘉賓上到台，我哋嚟一張大合照。May we first invite our WWF Hong Kong Chairman, Mr. Dan Bradshaw.To come on stage for a group photo. 當然唔少得，我哋仲要請埋行政會議成員暨碳中和及可持續發展委員會主席林正財醫生，同埋環境及生態局氣候變化專員李學賢先生。當然唔少得我哋另外可愛嘅 Panda 同埋 Lutra， 我哋一齊嚟影張合照先。哎呀，好得意啊，真係會變聲啊，我自己都，哎呀 ，Hello， 哎呀，好活潑啦。好啦，我哋聽攝影師話，我哋應該點樣企法。Okay, let's take a picture together. Smile, yay! 佢哋兩個好精靈啊，使唔使影多啲啊？精靈到咁，黐埋啲，黐埋啲 ，OK。OK， 咁麻煩咧咁多位嘉賓留步先 ，Please stay on stage a while 啊！誒，無端講咗冇禮貌嘅嘢 ，Please remain on stage, please。好啦，最後咧，我想邀請埋咧我哋 WWF 嘅董事委員會成員一齊上台，喺熄燈儀式之前，我哋都嚟一張全體嘅大合照。May we also invite the board members of WWF Hong Kong to take a group photo together。我哋有請 Dr. Timothy Bombrick， 跟住仲有梅慶堯先生，仲有朱雅怡女士，同埋陳美娟博士。好，我都俾個有利位置俾每一位我哋嚟張大合照，跟住我哋就準備儀式啦。好啦，我哋全部嘅主禮嘉賓，我哋向前望，我哋咁多位嘅尊貴來賓之餘，亦都係我哋嘅大會攝影師嘅靚相。好，同時間我哋嘅儀式亦都準備開始啦。咁我哋見眼前呢就會有你哋嘅 button 啦。咁一陣間呢，我數5聲。就齊齊去 press 呢個 button， 咁我哋就個儀式就會開始㗎喇喎。It's almost time for the lights off moment. On my count, are you ready? 5, 4,
3, 2, 1。香港分會地球1小時正式開始，而家就係晚上8點半，正式踏入咗我哋地球1小時啦。咁希望大家咧可以一齊實踐啦，將我哋嘅燈全部熄咗佢，轉化為守護我哋未來嘅力量。我哋多謝家豪，多謝 Ian 同埋台上面嘅咁多位嘉賓，你哋可以移玉步去台下就座。Thank you。而同時間，我哋由呢一刻開始，我哋大家熟悉嘅好多嘅香港嘅一啲地標，我哋都會係熄燈1小時嘅。咁包括邊幾個地標呢？就係 IFC 國際金融中心啦、ICC 環球貿易廣場、尖沙咀文化中心，同埋我哋嘅青馬大橋等等等等。咁啊，想知道我哋香港嘅情況而家點呢？不如我哋睇睇先。哇！真係〜呢個 moment 其實我哋1年見呢個鐘頭1次，希望其實我哋大家都可以守護住我哋嘅地球，可以喺需要嘅時候，我哋真係應該熄燈，俾大家停一停 ，break 一 break，去愛護我哋嘅地球一下。而同時間呢，我哋維港嘅幻彩詠香江亦都會係今晚停一晚嘅喎。咁啊，再次多謝咧政府嘅部門啦，同埋我哋嘅旅遊事務處嘅安排嘅。與其空想改變，不如我哋就親身實踐。我哋今晚就係實踐咗呢一個 moment 啦。咁我哋亦都係誠邀大家利用呢60分鐘嘅時間，去好好感受一下我哋而家咁舒服、咁寧靜嘅大自然，亦都感受一下我哋為地球其實做呢一件事原來可以好簡單，就係俾我哋自己熄一熄燈，同埋去停止用一啲我哋非必要嘅一啲電器用品，就係咁樣咁簡單，就係我哋可以為我哋嘅未來持續發展落去。多謝晒咁多位。好啦，咁啊喺我哋嘅熄燈儀式咧，最後一個環節咧，我哋咧亦都邀請咗另外一位嘉賓咧，為我哋去表演嘅噃。咁咧佢就係咧我哋嘅手碟演奏藝術家阿初啊。咁咧其實咧佢咧一陣間咧佢會表演呢樣嘢咧好有趣，呢個樂器就係叫做手碟啦。咁啊為大家我哋會獻奏呢一個音樂俾我哋感受一下，俾我哋療癒一下我哋嘅心靈，順便亦都係去融入我哋而家呢一個環境嗰度。唔該晒阿初。
多謝晒阿初，多謝你呢個手碟呢個音樂非常之療癒，多謝你，多謝晒。好啦，我哋地球1小時熄燈儀式咧，其實已經完成噶啦噃。咁啊，由而家咧去到我哋今晚嘅9點半啦。咁啊，希望我哋都藉住呢1個鐘頭入邊，都提提大家，或者提提我哋身邊嘅屋企人又好，朋友都好啦。其實可以除咗呢1個鐘頭之外，我哋其實時時刻刻都應該保持住我哋 keep 好一個良好嘅習慣，就係希望我哋綠色生活可以持續落去。大家都希望保守住我哋呢1個良好嘅習慣，為我哋嘅大自然作出貢獻同埋出得更加多力嘅。咁啊，再次多謝我哋今日咁多位嘅主禮嘉賓啦，我哋嘅活動大使啦，同埋咁多位嘅機構嚟臨我哋世界自然基金地球1小時嘅熄燈儀式。咁我哋下年再見，多謝晒咁多位。Thank you all the guests for coming to the WWF Earth Hour Lights Off ceremony and have a good night everyone. Thank you.